業主世界盃賭大咗啊！而家緊急拋售呢一套全新未入住嘅市中心嘅豪宅啊！咁而家呢套單位咧就總價大概就100萬左緊嘅啫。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中山慢工足嘅頻道，我係霍生阿 Ken。今期嘅視頻咧就會同大家介紹翻一套位於中山火炬開發區嘅二手筍盤啊！嗱，首先我哋介紹翻呢個戶型先啊，呢個戶型咧124平4房嘅設計。咁我哋呢一戶咧係屬於單邊位，咁所以咧見到我哋入門嘅位置咧有一個連廊位，咁呢個位咧可以擺一啲雜物或者係擺一啲鞋櫃各方面嘅嘢。咁入到嚟啦，見到成間屋嘅一個設計咧係而家比較流行一個輕奢風啊。咁一啲天花板啊都係做咗無主燈一啲鏤空嘅設計啊，咁成個採光咧係比較溫柔啊。咁呢間屋最吸引我嘅地方就係我開頭嘅地方啦，一個大風窗。咁點解呢個可以做到咁大嘅一個採光面咧？是因咧呢個業主咧就打通咗我呢個位置啊。以前業主買落嚟嘅時候咧，呢度係一間房嚟嘅，咁呢邊咧一棟牆，業主就打通咗，做咗一個大風窗啊。咁呢邊咧亦都係一個正南向山景望別墅，而且咧成個街道啊、啲商鋪啊，通過鏡頭應該都睇得到係開到齊晒㗎啦，所以亦都可以睇得出呢度嘅一啲配套亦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咁鏡頭嚟到我啱先所講入門嘅右手邊呢邊咧，業主亦都做咗一個通頂嘅櫃啊。咁成個呢個櫃咧，全部都係全屋訂製㗎，呢啲進口嘅品牌咩名咁我講唔出啦。但係反正咧可以睇得出啦，呢個業主係非常之用心嘅。而且見到咧呢一塊咧業主同我講咧就係跑咗幾個城市先揾得到嘅。雖然話咩靚石材，但係呢種顏色我都係第一次見嘅，係一塊岩板嚟嘅，通頂一體嘅設計，所以係非常之大氣㗎啦。好啦，再嚟到我哋嘅客廳同埋廚房嘅呢邊咧，亦都係一樣做咗一啲到頂嘅櫃，全部都係全屋訂製啊。而且呢啲多功能嘅插排以及呢個反正就所見識咗得呢啲台咧唔中意咧就搬走佢。呢邊北向咧有少少山景，但係亦都會比較靠近一個公路邊，但係喺我現場呢個噪音嚟講咧唔算話特別犀利，係可以接受。咁是因咧呢度我哋係屬於第二排，前面係仲有一排，而且咧我哋呢間屋嘅高度咧係非常之高可以冚過晒第一排，所以呢邊嘅景觀咧南北咧非常之開揚嘅，冇咩遮擋嘅。好啦，咁我哋嚟到呢間廚房都係全部一啲訂製櫃預留咗呢個應該係好似有少少唔夠雙門冰箱嘅位啊，但係具體到時再度一度。全屋定製啦，哇！你有見過幾多樓可以有咁開揚嘅廚房啊？咁是因咧業主咧係非常之中意通透呢啲嘢，將呢個生活露台駁通晒，咁做咗一個亦都係一個大風窗。咁好似呢啲櫃全部都做好晒嘅，咁以及呢啲抽油煙機灶爐消毒碗櫃都配備咗俾我哋嘅，咁而且都係方太啦，都係比較之 OK 嘅一啲品牌。咁我哋睇完咗動區啦，我睇咗靜區。咁我哋係有3間房，有2間咧就朝南向嘅，咁我就唔入去啦，先可以跟住個鏡頭睇下呢間房咧南向，咁佢嘅面積咧大概喺12平方左右啊。咁就冇買到床，就配咗個都係定製櫃啦，到頂嘅定製櫃。全屋你可以見得到好多好多嘅定製櫃。咁對住呢邊咧，亦都係呢間房嘅公共衛生間啦。業主係真係急到睇下連門都冇裝嘅，真係全新未入住嘅，所以睇得到呢間樓咧。咁再到第2間房咧，就係一個最細嘅一間客房嚟嘅，但係佢就係屬於北向咯，但係都係做咗全屋嘅訂製櫃。呢間咧做兒童房或者係做雜物房都 OK 嘅。
咁呢邊咧入到嚟我哋呢邊咧就係最入邊嘅就係主人房，業主咧應該都係比較後生噶啦，睇下呢啲比較藝術性嘅嘢都放晒喺度嘅。咁呢間主人房咧，成個面積咧大概16平方，因為咧佢呢邊咧亦都係做到一個衣帽間。咁對於中意扮靚或者衫比較多嘅業主咧，呢個係非常之好嘅一個配套嚟㗎。兩邊咧都係做咗一個通頂櫃，咁而且咧佢仲有預留咗好多位俾你再做一邊嘅衣帽間。好啦，介紹完我哋呢間屋啦，咁大家如果仲係想了解佢更多嘅一啲情況咧，接落嚟同大家講下我哋呢個具體位置啦。我哋啱先開頭講過呢度係中山火炬開發區，咁但係咧我呢邊咧其實係非常之近東區嘅。咁大家知道東區係我哋中山嘅 CBD 嚟嘅，咁我哋呢邊咧如果去翻而家中山最 hit 嘅一個Top Park、Coco Park，開車都係僅僅需要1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啦。咁如果作為可能香港嘅觀眾或者買家最關心嘅係我哋嘅通勤問題啊。咁我哋呢個位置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㗎。我哋係全中山嘅市區入邊最快可以去到中山港客運碼頭一個樓盤。呢度揸車過去咧，僅僅需要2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中山港碼頭。咁喺嗰邊咧搭船咧就會去到香港嘅中港城。咁至於坐車點樣坐咧？呢個位置咧，去到呢個深中通道嘅巴士接駁點啊，呢個博覽中心咧係只需要10分鐘嘅車程啊。喺嗰度買票啦，28蚊1個鐘嘅車程咧就可以去到福田關口，而且每日嘅班次咧係非常之多，15分鐘到半個鐘一班嘅車程。好啦，咁如果睇到呢度嘅觀眾朋友，應該都係對呢套樓可能係比較有興趣嘅。咁接落嚟，我哋後邊嘅 VCR 咧就同大家分享翻呢邊嘅一啲生活配套以及呢邊嘅一啲環境係點樣。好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睇呢套樓，記得聯繫阿 Ken。好啦，我哋下一期視頻見，拜拜。